大家正式打個招呼先。好啊，你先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Rock 何俊樂。Hello， 大家好，我係 Sherman 潘靜文，可唔可以俾啲聲嚟聽下？哇！果然係師兄姐兩個嘅歡呼聲都非常之大啊！係啊，嗱，不如咧同大家傾下偈先啦。大家咧都應該係好關心大家嘅近況，有咩動向咧？不如阿 Rock 先啦。好開心咧，因為拍劇咧，大家認識咗好多啦。咁但係我自己咧都係一個好熱愛唱歌人嚟嘅，所以希望嚟緊都可以多啲 collab 啦，大家聽到多啲我唱歌。如果我嘅 fans 有留意到我 IG 有啲好獨特嘅拍攝嘅方法啦，高炒啊！整親個條頸咁樣，好似好攰嘅條頸，好似我望喺上面嘅觀眾咁樣，同埋會好攰嘅條頸。生仔嘅朋友，大家好啊！係喎，你啲 cover 係可以咁樣喎，係啊，全部都係咁樣㗎，好熟嚟㗎。會唔會揾日再嚟呢度拍啊？你個 cameraman 企喺嗰度。咦 OK 喎 OK 喎，依家啲電話好勁啊，乘5咁樣出嚟。都好清㗎啲毛孔。同埋 V 面啊嘛，最緊要係啦，係啊！大家期待睇你咁有拍攝角度嘅 IG reel 啊！希望多啲 collab 係同拍劇都係非常之入屋，大家記得多多支持啊！咁 Sherman 咧有咩動向啊？係啊，其實咧我都係同阿 Rock 一樣啦，準備咧要拍劇啦。係啊。有咩可以透露下先啊？嚟緊就會可能要出下埠啦，即係去下澳門啊，去下珠海啊，咁樣拍下啲外景咁樣咯，都好興奮嘅。係啦，但係我都好希望大家唔記得我都係一個歌手嚟嘅。係啊，記得啦，嘉賓級埋邊個啊？係大家記得啊！多謝你啊！雙魚座個雙係受傷個傷㗎嘛。係啊，抄低咗啊！你 mark 低晒啲 keywords。我都係雙魚座，但我冇受傷。哦，恭喜你，恭喜你！健康嘅雙魚座亦都可以聽，其他星座都可以聽。冇錯，冇錯，冇錯。 OK， 可唔可以透露下你個角色係關於啲咩啊？我個角色咧其實係做年輕版嘅高凌，係啊，大家都高，大家都靚。係多謝你啊！有啲人唔係咁講，佢話嚇你啊，大家諗下有咩唔同啦，我同高凌係啦，大家自己諗，知晒嘅，知晒嘅。係啦，嗱，咁啊一場嚟到啦，支持你哋嘅師弟妹啦，有冇啲咩 tips 或者鼓勵嘅説話俾到佢哋咧？我先啦，我覺得一個成功嘅道路咧總係好難行嘅，所以如果你遇到條路太易行咧，可能嗰條路咧咁啊大劑啦，係可能大劑啦。但係咧，所以當你遇到困難嘅時候，唔好氣餒，因為喺當中你會學到好多嘢，而嗰條路就係真正適合你嘅路啦。好似無證騎士咁咯，係咪？係啊，咁會遇到啲挫折，會遇到受傷嘅時候嘅，但係希望大家都要振作起嚟，唔好怕嚇，勇敢啲 ，OK。咁到 Sherman 咯我覺得咧，其實由開始比賽到而家咧，都有好多人話哇潘靜文唱歌唔好聽啦，或者即係總之有好多抨擊嘅聲音，即係當佢哋喺呢個比賽嘅路途上，其實都一定會遇到嘅。咁但係點樣去篩選？哦，呢個係善意嘅批評，我去接受佢善意嘅批評。但係可能一啲好刻意去攻擊你，咁我諗就可以篩走呢啲嘢，唔需要理咯。咁同埋一樣嘢嘅係，即係一直都有人話我唱歌唔好啊，冇技巧啊，你翻去做主持啦咁樣，跟住，但係我覺得嘅係因為我頭先 cover 嗰首歌咧，喺 YouTube 嘅成績都唔錯，咁我首歌300幾萬票喎。，300幾萬，大家有冇睇啊？係啦，多謝大家會唔會喂一人睇多次咪600萬？係㗎，咁希望大家都入翻嚟聽啊！咁我覺得其實唔好理嗰啲聲音，你繼續做你自己中意做嘅嘢，總會有人去認同你。可能嗰啲聲音係嚟自唔同嘅渠道，就係我覺得呢300萬就係一個好認同我嘅一個點講咧證明咯。係，所以唔好讓數字説話 ，OK。係冇錯。同埋咧，最緊要咧都係唔好俾外間太多聲音去干擾到自己忠於自己內心嘅聲音，係咪？冇錯啊！係好好嘅勉勵，多謝晒師兄姐。多謝。嗱咁師兄姐今日咧咁好，特登咧親身嚟撐場支持一班師弟妹啦。不如我哋依家請佢哋出嚟一齊影張大合照，好唔好啊？好啊！嗱，我哋掌聲唔好俾佢停咯。我哋有請布子欣、蕭海欣、胡子佩、馮希哲、殷曉飛、周志敏、永橋同埋林傑森嘅。嗱，台上嘅9強
攝影哥哥咧，又可以大家拍埋少少下，係啦，因為我哋人多勢眾啊，大家親密少少。好，望住舉緊手嘅攝影哥哥，係我哋俾個細心仔咁樣都可以嘅，耶、OK， 大家在場嘅觀眾朋友係咪都想影下相啊？好，我哋真係望下啦喎，同山頂嘅朋友打個招呼先好唔好啊？大家好嘛？哇！真係上到4樓啊，見到都好多觀眾喺度。OK， 多謝晒咁多位。咁依家咧，先請大家咧可以翻到後台準備下陣嘅表演。但係咧呢個時候，我哋請阿 Bibi 留步，佢首先咧會為大家獻唱嘅，掌聲有請。嗱，我哋咧嚟多個攝影放題，好唔好？嗱，大家準備啦喎，再次咧，大家拍實少少去到台嘅中間嘅位置。嗱，今次咧，我哋大家心心啦，我哋一齊耶好嘛？嗱，我知咧，在場都係有人拍片嘅，咁啊，見到後面都有人舉機啦，咁樣，麻煩咧燈牌可以暫時收一收先 ，OK？ 因為咧唔想影響到後面嘅攝影哥哥嘅影相。咁啊，台上嘅多位咧可以一齊耶啦，一齊咧，我哋由左數到右好嘛？我數1、2、3咧，大家一齊耶咯喎 ，OK？ 1、2、3，耶！望住中間嘅攝影哥哥 ，OK， 嚟多張嘅 ，OK， 多謝晒。嗱，大家燈牌可以即刻舉翻高啊 ，OK？ 1、2、3，舉！OK， 我哋再次俾掌聲台上嘅9位。咁啊，依家咧真係有請 Bibi 咧開始佢嘅演出啦，大家咧可以翻到後台準備。